喂，大陸仔，你做咩啊？用人民幣買香港汽水，你 short 㗎？我冇講錢嚟啊，同志，我都唔想啊。冇人係你同志，你唔叫我着件制服咩？叫我阿 Sir。阿 Sir，我企咗喺雪成點鐘街又見口乾，一係你借我啊，陣間我三叔嚟到嘅時間還翻過你啊，幫幫忙啊！香港人都等緊人幫啦，邊人得人幫你噃？要求就求一部機啦。得嘅咩？阿 Sir，借罐汽水飲下。喂，呢部係汽水機，唔係阿 Sir。要叫大佬就有得飲啦。哦，基佬啊基佬，借罐汽水飲下嚇。多謝你啊基佬，三叔咁耐。